嗱，呢間屋啦就長方形嘅地塊嚟嘅，當時設計嘅難度就係前面呢就係窄面，重心係比較深嘅，門寬大過4米幾，深度有15米左右，63方嘅佔地。但我哋睇到呢個立面係咪好中意咧？走入去睇睇，同你講講印尼嘅設計理念係點樣嘅？點樣去將一間63方嘅屋設計得咁靚啊？咁入戶門呢啲嘅話咧，可以參考下啦。呢種縱隔門喺市面上邊呢啲算皮嘢嘅，咁坦白講啊。嗱，我哋好多時候設計入戶，可以巧妙一下咁用。嗱，印尼用呢啲方磚啊、玻璃磚啊，用嚟透光嘅，有隱私之外，亦都會透到光。個日樓咧，因為採光唔好，做個大嘅玻璃，咁你日樓係透光，基本上可以解決到啦。63方預留咗可以有電梯嘅位置，嗱，呢個位置，如果你想做電梯，直接上到電掣梯嗰種就 O K 噶啦。日後俾你加建嘅5間房間，日樓呢間房間咧可以做長輩房，亦都可以做雜物室，亦都 O K。同你睇睇上邊嘅一個格局，真係好靚。2樓我嚟做咗廳嘅一個位置。個呢度啱啱我嚟入戶嘅位置咧就做主廳，扭個陽台嘅呢個空間尺寸係咪好靚？睇睇佢哋啲大磚全部通鋪嘅，用晒啱板，做晒天花，冇主燈設計。呢個空間呢個位置係咪 OK？走完呢佢就係點睛之筆咧就呢個位置啦。嗱，呢度咧做一個櫃，個呢個櫃咧佢係用玻璃背面嘅，所以好通透。跟住走過呢邊3步有個浴室廳。呢度咧就我哋廚房同埋飯廳嘅位置㗎啦。依家你哋設計廚房啊，呢啲咁嘅位置真係唔使好似以前咁設計大窗，呢啲橫窗細細個就幾好㗎啦。個呢度咧因為隔離透光咧一般般，喺間房裏邊，所以佢亦都係做個大嘅玻璃窗。如果你驚隱私問題，6窗啲就 O K 㗎啦。全部啲櫃做好晒嚇，63方啊呢幾多？嗱，你哋設計屋嗰陣咧，仲有啊梯間咧就唔好似以前啊。啲 uncle 咁樣設計一個大玻璃窗，唔好似係咁樣做呢種橫窗嘅，咁咪細細個，咁你透光亦都 OK，亦都好睇。嗱，過嚟睇睇，有個好有 feel 嘅地方，你試唔試影上嚟？嗱，我哋睇得到太陽曬落嚟，採光 OK，呢個位置係咪好有意境呢？真係好靚啊！3樓2間房，主人房喺呢度，呢個房間透光係咪好？落地玻璃。全部櫃做好晒，63方做到5房。嗱，另外一邊嘅房間就呢度啦，都係套間房嚟嘅。咁呢度咧就可以做一張床，榻米呢啲做好晒，電製衣櫃都已經做好晒噶啦。呢邊咧冇辦法，隔離呢度咧係巷，所以咧一定要整呢啲大窗。如果唔係隔離巷咧，你可以設計呢邊位置可以飄出嚟做遠台亦都 OK 嘅。呢個設計師真係好。佢每一處設計我都好中意，呢啲咁嘅位置採光真係靚。上邊啊，亦都係2間房間啊。上邊個房間主人房亦都喺上邊，有2個大主套，2個客套。嗱，呢間主人房咧就做咗陽台噶啦，下面親網。嗱，呢度做個陽台，視野真係好頂人，哇，好正啊！呢間屋咧就呢個設計風格，長方形地塊真係可以參考。呢啲設計費啊，唔少嘢話俾你知啊！呢度咧亦都係套間房，同下面嗰一層都係一樣嘅。咁基本上你會參考下咯。呢啲地板磚啊，上邊咧就係電樓啦，睇下嚟電樓係點樣整嘅。電樓睇翻個地印，左右各一塊空間。個呢邊咧其實日後啊，你可以搭佢一個棚過嚟。個呢度咧就係有棚遮頂嘅。個呢邊咧就可以做露天。呢個位置可以做露天，唔好搭棚頂。燒烤啊活動啊就喺呢邊就 OK 嘅啦。呢間屋如果俾你，你會打幾分啊嗱？